浪台智慧似無似嘴。哦，荷蘭人好難做㗎，好似荷蘭大嘅 Alan 啦，佢娶咗個好惡嘅老婆啊，連洪天明啊前晚啊去陰嗰陣啊都話，即係都幾戥佢老公擔心嘅，不過 OK 嘅。樂班姊妹團呢就更加好難搞啦，用牛皮膠紙甩人哋啲毛喎，再黐翻落 Alan 個嘴度啊！係啊，黐翻落佢口度啊！我黐落佢新郎哥口啊！哦，等佢嘗試下嗰個味道啊！梗要陰佢啊嘛，揾啲陰。哦，你有煙霧，掌門人劈完先嚟飲，成個飲樣講嘢嘅一嚿嚿啦。朱氏伴侶荷蘭人嚟噶嘛？係啊，聽唔聽啊？係荷蘭好男人嚟啊！哦，懶型咁送梳爛招，實情就喊到豬頭咁咯。我哋飲咗少酒，咁有啲感觸啦。見到佢，哇，眼淚盈眶咁樣。咁我一見到佢，咁我哎呀咁，跟住我又即係一攬嘅時候咧，我又忍唔住。佢一喊我又嚟啦。嗱，玩到咁 high 啦，洞房花燭就一定要更盡興啦。不過講一講，琴晚係洞到房咯，幾條死屍瞓咗喺。點解幾個？唔係，其實屋企人嚟嘅。我爹哋咧，當然係無一幸免咧，一定係俾有啲姊妹隊冧咗啦。佢哋啊未正式註冊㗎，隊冧咗外家啲人，冇身家分㗎噃。前晚好多10月初5街嘅街坊咧都有嚟學下伊文㗎。雖然咧初哥哥就冇到，不過都仲有海南個 B 都成5個月大啦。伊文，你都要加油咯喎！